時間咧，我老公咧咪口腔潰爛嘅，係啊，佢經常就話唔舒服，哎呀飲好多涼茶又唔得啊，食啲金剛子啊，乜嘢鬼都唔得啊！你想講乜嘢啫？大嗰個啊，牛黃牙膏啊，咁咪諗住試一試咯，係咪？飲涼茶又唔得喎，食啲金剛子又唔得喎，食一啲嗰啲甚至咁好唔好用啊？你講咗咁多，就係好用啊！我就覺得真心好用，所以我老公咧就返公司同佢啲同事講，佢同事咧就話咧叫我老公幫佢喺你度直播間度幫佢哋買喎，咁就問而家仲有冇牙粉送，就係咁嘅。牙粉啊，牙粉就冇得送噶啦，唔係而家啲牙粉係咁樣嘅，而家啲牙粉咧佢係加埋落去噶啦，姐姐仔，而家係加埋落去噶啦。以前咧99.9咧，佢係送2盒牙粉嘅，係2盒牙粉。而家已經加咗成分落去。但係而家用咗噶啦，佢係刷得好乾淨嘅。嗱，我哋直播間有個姐姐仔，佢叫咩名咧？我睇睇佢叫咩名先。佢話佢用咗好好用嘅。嗱，一樣係牙正字，但係咧而家佢已經加埋嗰個美美白白落去㗎啦。佢已經將牙粉嘅成分已經加咗落去，而且同埋咧佢成分表裏邊咧已經有牛黃啊呢啲牛黃啊呢啲都已經有㗎啦，所以你可以放心。點解大家用咗呢個牙膏覺得話有效咧？因為我頭先唔知佢講咗乜嘢。有效嘅話係因為我哋有牛黃啦，呢個我揾唔到嗰個姐姐，佢發咗信息俾我嘅，佢話佢刷得好佢老公經常係飲茶嘅，有好多牙咩跡跡嘅，真係嘅。嗰個姐姐我揾唔到佢啊！如果唔係嘅話，我叫佢哋上嚟練下噶啦。佢而家加埋落去噶啦，唔使你哋撩嗰啲牙粉噶啦。你覺得好用嘅，你練上嚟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好多人咧反應過嚟話呢個牙粉好麻煩啊，自己要加落去，跟住已經同品牌方講咗。阿玲兒姐姐練上嚟定係倒數第1米嘅咧？係咪練錯咗咧？嗱，而家嘅好晶瑩通透嘅已經。嗱，我練一個人上嚟，我唔知邊個嚟嘅。閃靈靈嘅，而家嗰啲係睇唔到啊！等我嚟咧。而家嗰啲係閃靈靈嘅，佢哋擠咗出嚟完全閃靈靈嗰種感覺嘅。嗱，俾你。嗱，你睇唔睇得到啊？你睇唔睇得到呢個牛黃牙膏啊？好用嘅，你哋試下嚇。好用嘅，如果你有口腔康唔好嘅，唔係好自在嘅，點樣嘅，你可以試下。入邊有嗰種乜嘢啊？有嗰個牛黃啊，佢入邊仲有嗰個美嗰個中藥成分嘅話咧，呢個嘢咧係連我哋嘅小朋友啦、人婦婦啦、老年人啦、牙膏發幾瓶啊？都可以5支。5支啊，有1支你可以用1個月，覺得唔好用嘅4支退咗佢。冇錯。呢個品牌佢哋好有大膽，即係好大膽，亦都好有信心。佢哋直接就係俾到大家攞1支試用，1個月內，如果你用咗呢1支，用晒都冇問題。用晒之後，你覺得話唔中意、冇效果、唔理想嘅，都可以退翻4支就得啦。咁得唔得啊？咁攞到翻去，你哋想唔想咁樣試啊？非常之有信心。我哋對我哋嘅產品係非常之好有信心噶啦，晶瑩通透噶啦。我哋呢個牙膏啊，就算係啊，呢個朋友仔話你可以買嚟試下，你哋可以買嚟試下，你可以買嚟試下。咁你有1支，你用咗你24日，你1個月你覺得唔好用嘅，你咪退咗佢咯，係咪先？而且同埋咧，仲有就係話我哋嘅牙膏咧，小朋友都可以用。我哋嘅牙膏嘅含量你可以睇一下嚇，150克㗎，150克。你哋平時買嘅好多嘅牙膏係咪得80克、120克？150克啊，就咁150克啊。冇錯，1支係150克，而且同埋咧，佢呢個係乾擦都得㗎啦，乾擦都可以，佢係啫喱狀嘅。啫喱狀嘅牙膏啊，乾擦、濕擦都得，有混險啊！我都講俾你哋知啦。香港有冇退啊？咁你佢話香港有冇得退喎？如果你要退翻嚟都可以㗎，你自己要諗辦法點樣寄翻嚟。你自己寄翻嚟喎，因為你喺香港嘅話咧，我哋唔包嗰邊啲費用嘅喎，太遠啦喎啊！係冇錯。剩翻25份啊！呢個牙膏啊，如果你哋需要嘅試下，係唔使牙粉嘅啦，而家直接刷就得噶啦，因為添加咗啊。冇錯。同埋咧，有啲人有牙石嘅嚇，有牙石嘅。你講乜嘢？小朋友用得唔得咧？即係小朋友用得㗎，佢唔含氟嘅。佢唔含氟嘅。佢唔含氟嘅。因為細路仔蛀牙，我想俾佢試一試，因為之前用我個牙粉真係好好用。嗱，直播間嘅朋友仔啊，你哋唔使噶啦，而家直接用落去，自己直接刷。牛肉湯、牛肉丸係咪？
就咁直接擦，完之後咧，你哋平時如果你個老公咧，平時食煙仔嘅，噓起嚟臭屎卜卜嘅，同埋咧呢度咧長晒嗰啲石仔出嚟嘅，搶晒啲石仔出嚟咧要擦嘅。經常牙齦裏邊咧容易起嗰個泡泡啊，嗰啲飛飛滋滋啊，跟住咧同埋咧經常牙齦咧呢啲成日腫腫痛痛啊，跟住同埋咧成日個口腔啊氣大啊，呢啲咁樣上火火導致到氣大大，呢啲你哋用呢個牙膏，你試下你就知。試1個星期你就感受到啦。係啊，好似去嗰啲某醫啊、某院啊，點樣啊，就乜嘢咯。因為呢個Micky 佢就非常之中意啦，佢非常之對呢個非常之滿意。邊個啊？阿 Micky 啊，香港。阿 Micky 可唔可以連上嚟講講啊 ？Micky 喺咪度啊 ？Micky 嘅話，佢係非常之滿意，因為佢呢個佢本身咧，佢係種咗牙嘅，佢種咗牙之後，跟住佢裏邊出現咗嗰個問題啊，即係出現後續嘅問題咧，要剝翻佢出嚟，跟住再重新鑲個鑽，跟住再整，因為佢長期牙痛，跟住後邊用咗呢隻牙膏，佢講咗，佢話用咗之後咧，佢話你幫我慳咗好多啦，慳咗萬幾嘅，佢話我唔需要再走去做呢啲嘢啦，我隻牙已經唔痛啦，佢連嗰個根管治療都唔使做，直接就係用咗呢隻牙膏，佢話佢而家堅持就要用，包括尋日阿賢哥佢都係，即係阿 Micky 個老公，佢都係一樣咁講，佢話呢個牙膏真係非常之好用。呢個牙膏你哋自己試下啦，如果你有口腔問題嘅，你各位朋友仔啊，有呢啲口腔嘅腫腫韌韌啊，呢啲痛嘅，特別是上火火導致嘅問題嘅話咧，一定要試下呢個牙膏。你試過，你會翻嚟感謝小丸啊！你唔係感謝我，係感謝小丸。